弟兄姊妹早晨，好多謝今日敬拜小組帶俾我哋好幾首嘅詩歌，好似我哋都係夾定咁樣嚇。呢啲詩歌咧，同埋經文咧，都係同我哋喺秩序表後邊所印嘅好幾段咧，都喺裏邊都記載啦。咁大家咧亦咁唔使驚，即係睇咗呢個，哇，係咪梁牧師就每個經文都查一次？咁我哋即係手忙腳亂啦咁樣嚇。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啲嘅 reference， 係一啲嘅經文，係幫助我哋咧對呢個呢啲幾個詞語嘅一啲嘅經文嘅支持。呢個唔係生安白做嘅，而係經過2000年各式各樣嘅傳道人、神學家係正統嘅，甚至係嗌過交幾百年咧，為一啲嘅事嚟到拗撬，到到今時今日咧，都係有好多嘅辯論而得出嘅一啲係最純正，亦都係可以話目前嚟講我哋所了解嘅一啲嘅術語。所以讀起上嚟咧，千祈唔好覺得被嗰啲經文咧係嚇驚咗，而係咧真係睇到咧主耶穌基督救贖嘅大功係一件好嚴肅嘅事，係好 serious 嘅。上個禮拜我哋講到主耶穌基督有兩個狀態，仲記得咩狀態啊？第一個係咩狀態啊？哇，還翻俾我啦咁快啊！所以你哋將秩序表咧記住存喺夾喺個聖經度，時不時咧都要翻嚟讀。特別係下半年嗰啲秩序表，千祈唔好抌咗佢，因為嗰啲咧你啲釘上落去咧，就係我哋宣道會也好。福音派也好，或者傳統嘅純正福音嘅宗派教會所持守嘅信仰。所以如果你釘實咗佢夾喺呢個聖經，當你要解經嘅時候，或者你靈修嘅時候睇聖經嘅時候咧，你按照呢個系統睇落去咧，原來呢啲經文係咁樣串埋一齊，讓我哋得出呢個結論：主耶穌基督嚟到世界上，佢係有降卑嘅狀態。另外一個係咩啊？高升嘅狀態。喺呢個狀態嘅裏邊，佢能夠按照舊約聖經神所頒布嘅十誡、頒布嘅律法，行出呢個祭司、先知、君王嘅職分，以致我哋今日嘅信徒可以藉着舊約聖經主耶穌基督嘅 demonstration， 或者佢嘅喺33年嚟世界上所行嘅、所講嘅，能夠做比佢喺世上做嘅更大嘅事。所以同隔籬講，你做嘅比耶穌做嘅可以做得更大噶。同隔籬，你所做嘅比耶穌做咧可以更大嘅。但係唔係因為你嘅能力，係因為主耶穌基督透過聖靈賜俾你嘅能力，使到你有呢個力量。可以做比耶穌做嘅更大，因為耶穌喺33年喺世上係做咁多，即係喺時空嘅限制裏邊，佢係做咁多。當然佢而家係喺神嘅父上帝嘅右邊，佢做嘅事當然係好巨大，但係佢係要透過你同我嘅生命嚟到印證出嚟。所以下邊呢一個救贖嘅大功係整個福音嘅中心，而呢個福音中心我哋真係要記到實一實。所以經文好似係好多，但係嗰啲詞句咧係幫助我哋記熟咗佢。咁當人哋問嘅時候，你有咩聖經根據咧？呢啲就係聖經根據。如果有新派嘅、異端嘅、耶和華見證人嘅、摩門教嘅，甚至回教嘅，你都打開呢個講義咧，你就全部將佢打低晒啊！所以你個護教學就係你要自己咧知己，然之後先能夠知彼啊！我哋一齊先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求你自己差遣聖靈幫助我哋認識你。因為父你認識主耶穌，主耶穌基督認識你，你哋嗰種嘅交接係我哋所渴慕，你亦都願意心甘情願嘅將呢一份福分賞賜俾我哋。但係我哋實在係有罪，我哋係無能為力，求你自己將呢一個智慧、呢個認識嘅能力賞賜俾我哋，讓我哋今天早上坐喺呢度呢一個鐘頭，我哋唔好嘥咗，而係整整嘅得到聖靈嘅恩膏，得到耶穌基督嘅恩典，得到神你自己揀選嘅計劃，印喺我哋每一個人心中，讓我哋明白你救贖嘅大功係唯有你
我哋先至能夠得以與神和好。求天父你幫助我哋，求聖靈帶領我哋，求主耶穌潔淨我哋，讓我哋聽到嘅唔係人嘅聲音，係你自己嘅話。奉主嘅名求，阿門。贖罪呢個字係 atonement。猶太人過年過節過新年第8日咧，佢哋有一個叫做Yom Kippur。Yom Kippur 係咩意思咧？就係Kippur 係贖罪嘅意思。Yom 咧係日子嘅意思，即係一個贖罪日。佢哋按照利未記嘅教訓，持守到今時今日，佢哋會慶祝呢一個日子。呢個贖罪日，佢哋會再一次嚟到神嘅面前，求神寬恕佢哋，讓佢哋能夠面對新嘅一年呢，係有一個好嘅開始。就讓我哋諗起北京有一個天壇。呢個天壇呢係明朝嘅時候，皇帝呢係齋戒沐浴過新年嘅時候，佢帶住百姓嘅一切嘅禱告嚟到呢個嘅天壇上邊。佢上邊寫住皇天上帝，但係冇一個偶像嘅，只係一個牌4個字。而呢個牌呢個4個字係要讓呢個皇帝要齋戒沐浴7日，匿埋喺呢個嘅天壇嘅一個暗室裏邊，六根清淨，乜都唔做。佢讓住食嘅嘢都係清腸胃嘅嘢。我唔知 exactly 個 menu 係乜嘢啦，但係佢要潔淨咗自己，然之後嚟到呢個北京呢個最有名嘅一個地帶，嚟到呢個天壇，嚟到獻祭，嚟到去燒香，向呢個皇天上帝為百姓祈福。所以佢哋亦都呢喺隔籬就有一個叫做祈年殿。所以中國人5000年嘅文化，心中係有神，但係千祈唔好誤會，我哋中國人係有聰明有智慧，我哋認識嘅神係有限，而佢哋咁有限嘅智慧，都尚且知道舉頭3尺有神明。我哋就更加喺今時今日要思考到，原來我哋嘅神係遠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我哋嘅智慧能夠達到嘅，我哋可以讀到咁嘅境界，我哋會引以為榮，我哋以為身為中國人，能夠對皇天上帝有呢個供奉嘅心態，呢個係可取嘅。但係咪正式係聖經所教導嘅咧？就係今日我哋要讀嘅啫。因為呢個贖罪日，點解需要耶穌基督嚟到做好呢？頭先我哋讀嘅經文話，我是好牧人，我認識我的羊，我的羊也認識我。問題就話，我哋今日究竟認唔認識我哋呢個好牧人？我哋認唔認識耶穌基督呢？我哋係咪可以照板煮碗，照住我哋嘅中國文化咁樣嚟到供奉上帝，靠着君王嚟到去每年供奉，為百姓祈福就夠呢？或者好似祭司咁樣喺個贖罪日裏邊幫助猶太人每一個家庭重新嘅喺神嘅面前求神嚟潔淨，咁就夠呢？呢個就係我要思考嘅。亦都好多人去辯論，使乜要替死鬼啊？使乜要救贖呢？今日好多新派嘅，甚至佢哋有個好似好純正嘅教會嘅名個牌子，甚至好宏偉嘅聖殿，好壯觀嘅一個場地。但係你注意聽嘅時候，佢哋係咪按照聖經所講？我哋點樣分辨呢？哇，度度都喂，靚過富石堂嘅地方好多，親切嘅咧好多，方便嘅好多。梁牧師啊，算乜嘢啊咁啊？所以我哋今日要讀呢段嘅聖經嘅時候咧，我哋要重新嘅明白，其實呢個用詞咧，每一個字咧都係要好清楚，要推敲。因為睇14節嘅時候，要知道後邊有一句說話係父神認識主耶穌，主耶穌又認識父神。喺約翰福音裏面嘅認識嗰個 know 係 gnostic， 係好親密嘅，係知道，係通透嘅認識，唔係淨係一個知識上嘅層面嘅認識，而係一種甚至係一種交接之後所得出嚟嘅認識。因為咁嘅關係，
佢願意為羊嚟到捨命。以至主耶穌為羊捨命嘅時候，呢班係咩羊呢？係你同我係佢所認識嘅。問題就係話我哋認唔認識呢個好牧人？佢好嘅程度好到點呢？好到原來係為我哋而捨命。所以你睇嘅經文裏邊咧，係連續有4個認識呢個4個字。我唔係想喺呢度砌一啲嘅 point， 而係呢個認識嘅裏邊係佢好 strongly emphasize 喺2節聖經裏邊強烈嘅用呢4個字嚟到表達俾我哋知，弟兄姊妹啊，我哋唔好淨係坐喺度聽一聽就夠啦，我哋要去深入嘅去探討、去認知。去翻主日學也好，翻祈禱會也好，你要親身嘅去體驗同神嗰種嘅關係，同我哋嘅主耶穌嘅關係，又好似神同聖父同聖子嗰個關係咁親密。咁究竟點親呢？我哋好難用世俗嘅形容。今時今日嘅世代，父母又點啊？夫妻成日拗交，仔女成日拗交，上一代同下一代又成日嗌交，嗰種嘅所謂親密，嗰種所謂嘅認識。就好似前排網站裏邊有一句說話，佢話日久啊唔一定生情嘅，大家聽過未啊？但係一定咧見到人心嘅。我哋知道啦，係嘛？咩啊？日久見人心啊嘛啊！但係日久咧唔一定會生情。識得越多咧，哎呀，知道晒你啲底啦。原來你係咁嘅啊！咁嘅時候咧。夫妻之間嘅關係可能係斷裂，可能咧，哇個仔女13歲嘅時候，哇咁反骨嘅，就開始就覺悟啦。食咩啊？鬧嘅時候咩啊？寧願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啦啊！即係會咁樣鬧，因為個關係越認識越深，越體驗越深，唔掂。所以我有時好願意，好想用一啲人嘅關係嚟到描述神嘅關係，其實係錯嘅。當我哋認識父神同子嘅關係嘅時候，我哋先至能夠慢慢嘅嚟到去體驗到，我哋真係需要主耶穌。主耶穌嘅為我哋捨命係有原因嘅，係咩原因呢？下邊我哋要先認識呢幾句說話，或者我哋讀一次，然之後你抄一抄、寫一寫，會比較有深刻啲嘅認識。讀一次好唔好？係贖罪 atonement 是指基督代替罪人，接受刑罰，死在十字架上，擔當我們的罪孽，為我們償清罪債。請注意，你可以圈一圈個刑罰，圈一圈嗰個罪孽，圈一圈個罪債，睇清睇楚。主耶穌為羊捨命嘅時候，係為乜嘢捨命？係因為有刑罰，因為人犯罪，我哋嗰個罪孽神要對付。我哋要償清呢個罪債，係人做唔到嘅，所以呢個係佢降世嘅目的，亦都係整個福音嘅中心。點解要主耶穌？點解要奉主耶穌嘅名求？就係在嘅我哋知道，靠我哋自己冇可能得到救，冇可能稱義，冇可能夠恢復人神之間嘅關係。寫完未啊？啊，好容易填嘅啫。記住刑罰係難免嘅，因為神絕對不以有罪嘅為無罪。哎呀，算啦，得過且過啦，唔得。當細佬哥玩火嘅時候，係咁滴滴滴滴咁喺度玩嘅時候，你會點啊？做父母，你會警告佢，因為呢個係生死攸關嘅。何況我哋啲永恆嘅生命，已經喺亞當夏娃嘅時候，已經係絕望嘅。我哋需要接受呢個刑罰，但係我哋罰唔起，我哋做唔到，所以主耶穌要喺十字架上，係要擔當承擔我哋嘅罪孽，還清我哋嘅罪債。前排我哋讀呢個嘅士師記，我哋覺得一路喺度鬧，點解呢班以色列人咁烏里單刀，各人任意而行？睇唔睇到其實士師記裏邊嘅基督喺邊度？我哋睇見啊，唔係神，唔係聖父、聖子、聖靈去審判呢班人，去定罪呢一班人。
我哋要換一個字，係呢個裏邊所寫嘅，擔當以色列人呢啲任意而行嘅罪。所以整本士師記你睇落去係睇唔順眼嘅，參孫又咁樣背逆啊，呢個利未人係咁樣劏自己個妾侍，係好殘忍，係好罪有應得。但係我哋睇嘅主耶穌，佢就係承擔呢一啲嘅罪孽，係我哋係抵死嘅，但係佢願意承擔。整個福音嘅中心就喺呢處。下邊咧，我哋有3點咧係要好注意嘅。其實每一個字都好緊要，背得落嚟仲更加好。基督嘅代贖乜嘢咧？佢嘅由來喺邊處咧？原因喺邊？係聖父、聖子、聖靈嘅愛。嗱，我哋讀嘅時候，我哋其實嚟教會嚟得多，我哋知道約翰福音3章10節，神愛世人啊嘛，所以聖父嘅愛咧係好清楚噶啦。啊，我哋喺香港啊，坐巴士經過好多教會都排啊，所以一層咧可能有4間教會嘅，都寫神愛世人噶啦，好多都。所以神係愛世人，知啦。嗱，呢啲知道啊，頭腦上嘅知，但係呢個係佢嘅根源。點解基督要代贖？係因為聖父嘅愛，聖子嘅愛，我哋都知啦。頭先敬拜讚美都講羅馬書第5節，就係基督在我哋作罪人嘅時候點啊？為我哋死啊！神嘅愛就喺度顯明。聖靈嘅愛比較難解啲，因為聖靈係透過聖子、透過聖父成就喺人嘅身上。而因為咁嘅緣故，我哋讀嘅時候，好似羅馬書第5章第2節到第5節所講嘅，係聖靈係將神嘅愛澆灌喺人嘅身上。所以唔係你我嘅功勞，完全係聖靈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人身上。以弗所書4章3節，聖靈係將呢個印記印喺我哋身上，以致咧魔鬼都唔能夠上我哋身，因為我哋已經有聖靈嘅印記。所以呢個聖靈嘅愛係咁偉大嘅。到希伯來書第9章14節就話，主耶穌係藉着聖靈咧係點啊？獻俾神，將佢主耶穌嘅血咧，能夠成就喺人身上，可以洗淨我哋嘅人，洗淨我哋嗰個一切嘅罪。所以呢個係聖靈嘅工作，聖靈嘅愛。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傳統教會講聖靈咧，係講得比較少，所以呢啲咧，我哋以後咧再下一段嘅時間，下個月我哋會講到聖靈，我會講多啲。但係呢個聖父、聖子、聖靈咧係知噶吓。呢個由來係咁嘅，唔係出於你同我想要嘅，而係出於神自己，三位一體嘅神主動嘅。咁有乜必要咧？好多解經家、好多神學家，特別係自由派嘅、新派嘅、後現代嘅、前現代嘅，各式各樣嘅眾說紛紜嘅當中，都否定冇呢個必要，唔需要，甚至認為唔使耶穌嘅，我哋可以搞得掂。但係我哋要注意呢3點。第一，神係定義要救人，呢個唔係人嘅意思，可有可無，係唔能夠冇嘅。因為我哋嘅神係絕對嘅公義，絕對不以有罪嘅為無罪。你犯咗錯咩？一定要罰嘅，你先能夠彰顯佢真係聖潔嘅，佢係神聖不可侵犯嘅。咁啊，呢個點樣 apply 我哋嘅生活度咧？冇錯，係嘅。你唔中意嘅嘢，或者你中意嘅嘢，如果任何人或者任何嘅意見係影響你嘅意見，你都會點啊？會好 defensive， 你就會覺得我嘅權威係被冒犯。今日人之常情，尚且如此，何況我哋嘅神呢？就好似個警察咁，佢係要執法嘅。但係佢如果佢其身不正嘅時候咧，咁就好論盡。神亦都係好恨罪嘅，所以呢，亦都係因為咁嘅緣故，佢必須有一個代贖嘅必要。所以需要有耶穌基督嘅代贖係必須嘅，因為佢見親我哋嘅時候，就好似我哋仇人見面點啊？分外咩啊？都唔使睇眼科醫生啊，分外眼明噶啦。吓，佢啊，又係佢啊！君子報仇點啊？
10年未晚嘅。所以中國人好識報仇嘅。當然而家全世界都好識計噶啦啊！咁所以神對罪嗰個反應都係一樣，佢係非常嘅憤怒。一聽到又犯啦，真係好火滾。所以喺神嘅公義嚟講，唔容許佢得過且過。所以因此緣故咧，罪一定要需要獲赦免，係有呢個必要，先至人能夠稱義，能夠得救。咁講呢度嘅時候咧，我哋要明白，當我哋攞罰單嘅時候，唔好難為啲警察啊！咁講咧，好似我自嘅好似好清高啊，成日唔使攞罰單，你都唔知攞咗罰單嘅時候幾興啊咁啊！或者過咗俾攔咗落嚟嘅時候，個警察話：你知唔知犯規啊？我知。咁點解仲係犯規啊？我睇唔到你啊嘛！你明我意思啊？即係以為警察唔喺身邊，所以咪就照衝咯咁樣。當你攔咗落嚟嘅時候，一方面你係嬲，但你嬲其實咧骨子裏咧係嬲你自己，點解個唔醒目係咪？但係你會遷怒於喺呢個差佬度啊！咁所以你就因為你就同佢求情啦，寬限一次啦，因為咧就做惡個警察啊，撲你幾多號啊咁。香港而家好多啊，啲差佬真係好慘，所以佢哋開呢個罰單咧，呢個係佢職責，佢唔開唔得嘅。所以今時今日我哋見到俾佢攔落嚟咧，你快快脆脆俾佢開完之後收咗就嗱嗱聲走。一，你趕時間啦，已經俾佢耽誤啦。第二，佢其實都係無可奈何，因為佢知道可能你係無辜嘅，可能你喺呢個時刻真係趕緊時間嘅，或者你真係盲衝衝係懵懂懂。所以佢能夠開恩咧，其實真係好大嘅面。所以你當嘅差佬話睇一睇佢，走啦咁，哇你會點啊？哇好開心啊！你老爺感謝祭未開感恩會都嚟唔切啊嘛。所以其實咁樣，當你咁樣諗嘅時候，我哋要明白呢個贖罪係必要嘅，贖罪係必要嘅。好啦，知道咗呢個由來，知道呢必要啦。咁我哋要了解究竟呢個代贖嗰個性質。哇！我哋睇一個表，哇，一路有6條咁多。其實你仔細去睇咧，每一條都好緊要。因為每一條咁緊要，我哋先需要主耶穌。同埋我哋認清咗嘅時候咧，就發覺我哋冇一條我哋搞得掂嘅。啊，第一個咧就係咩啊？信服啦。點解信服咧？嗱，信服咧喺教義裏邊咧係講得好清楚嘅，係一種嘅主動嘅信服，同埋一個被動嘅信服。呢個信服嘅時候咧，今日我哋聽話好多時候係被逼嘅，有冇發覺啊？你叫我寫，叫我做功課咪做咯，鬼叫你係先生咩？鬼叫你係阿 Sir 咩咁啊？但係今時今日唔係噶，而家啲學生唔係噶，佢可以駁翻俾阿 Sir。阿 Sir， 我琴晚唔舒服啊咁，或者我唔知你講乜啊咁，所以我唔識答咯咁樣，即係要有好多嘅理由咧推搪。如果你仲係頂嘅啦，我 report 俾校長知。我 report 俾教育部知咁啊，諸如此類，我哋會頂嘅。喺呢個頂撞嘅裏邊咧，睇見人嗰種嘅敗壞係唔信服嘅。我哋好多時候係信，但係唔一定係服。信耶穌有好多時候係怕嘅心態，懼恐懼嘅心態嚟信耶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基督嘅身上，佢做得到嘅係佢主動嘅信服。主動嘅信服係咩意思咧？就唔係話因為所以。而係佢同神嗰之間咧，已經有呢個默契。佢唔係一大條道理，而係因為父子之間三位一體，佢哋係互動，係心甘情願。佢早已經商量咗嘅，所以呢個係主耶穌主動嘅。我嚟啦，我去死啦，呢班人係唔掂噶啦。所以今日如果我哋侍奉有任何嘅攔阻，要諗一諗。究竟我哋對主耶穌呢種心甘情願，同我而家侍奉嘅心甘情願，當我哋發單張嘅心甘情願，去打個電話關翻嚟嘅別人嘅時候，明知佢唔會接我電話噶啦，明知我留言佢都唔覆我噶啦，但係我仍然要做，因為主耶穌係咁主動。我今日做，我唔係求呢個嘅報償。或者喺呢個功德裏邊可以積多啲分數，而係因為我係心甘情願。
主耶穌嘅順服，所謂主動嘅順服，就係呢個意思。記住喺呢度加個伏筆，佢係主動。另外一個係被動嘅順服。點樣為之被動嘅順服咧？就係佢死。當佢死嘅時候，被釘嘅時候，佢話佢渴啦，有人就俾啲咩啊醋俾佢，佢可以唔食噶，因為佢係完全係被動嘅，願意將自己嘅生命擺喺呢一班污禮佢嘅人、冤枉佢嘅人、迫害佢嘅人、出賣佢嘅人，係被動嘅信服。呢種被動嘅信服，當我讀到呢啲地方嘅時候，忍頸就命，冇人做得到。所以保羅話：為人人死係有嘅，為自己嘅親人為朋友死，或許有敢作嘅，但係唯有基督在我哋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所以呢個信服，你我係做唔到嘅，憑着自己嘅意思係做唔到。所以我哋有時侍奉也好，做嘢也好，俾老細攣禮也好，我哋都好頂唔順，因為我哋冇呢個心態，我哋冇可能做得到，係唯有基督係做得到。所以有好多時候我哋話：哎呀，你做主耶穌做得，你都做得，做得係要靠加俾我力量，我先係做得。所以做係一個挑戰，但係做唔做得到咧，係神嘅恩典。甚至好多時候你唔可以去搲嚟做，特登攞苦嚟辛，係當神差派你嘅時候，你就真係要好好嘅順服。第二個就係犧牲，呢個犧牲係一種代罪羔羊，特別喺利未記16章嘅時候講到，有一個儀式咧，我哋好少睇到嘅。利未記嗰5重祭咧，都係講到呢一個關於神人之間要建立呢個關係。呢個代罪羔羊係祭司代表全體12支派嘅百姓喺贖罪日嘅時候，將呢個羊撳住，祭司雙手就撳喺個羊嘅頭上。佢係代表眾百姓一切嘅罪孽，全部轉嫁到落去呢一隻羔羊嘅身上。我哋嘅主耶穌擔當世人嘅罪，係所有嘅冤枉，所有嘅罪，全部喺晒耶穌嘅身上。所以佢咁痛苦，佢話：我哋嘅神，我嘅神，點解離開我？因為呢個罪搞到咧，喺贖罪日嗰一日，佢係將呢隻羊推入去黑暗裏邊，大聲嘅話：阿瑟瑟啦！咩叫阿瑟瑟啦？廣東話就係阿死你死啦，最好記噶啦，阿死死啦！即係話呢個你唔可以再翻嚟啦，呢啲罪全部走晒啦，唔可以再喺我哋百姓身上有任何嘅工作。所以呢個係一個宣判，呢個按手嘅時候係好具有一種嘅好神奇嘅一種嘅一個象徵，係一個預表我哋世人嘅罪完全係歸喺呢個被殺嘅羔羊，一個代罪羔羊 scapegoat 嘅身上，然之後放佢走，死死啦！其實我如果舊約聖經翻譯，我就咁寫啦，死死啦，讀背都背唔到啊！所以呢個犧牲係足以證明我哋人冇一個人可以有辦法洗脫呢一啲嘅罪，係唯有神先係罪，而且佢係一個潔淨嘅、乾淨純潔嘅羔羊，係冇殘疾嘅，唔好一跛一跛咁啊！係呢為啲次貨咁樣去擺，唔得，佢哋要揾最好嘅羔羊，最完美無瑕嘅羔羊，然之後將呢個罪擠晒喺佢身上，然之後趕佢走，死你死啦！當我哋咁樣諗嘅時候，主耶穌基督擔當呢個死罪係好嚴肅嘅事。再嚟另外一個就係挽回。呢個挽回咧，呢個字咧，我哋好多時候就話：哎呀，我哋同神挽回呢個關係。我哋先講，唔係先講我哋同神。呢個挽回係神主動嘅，神為咗我哋嘅緣故，佢要彰顯佢自己係愛。
同時佢亦都睇唔順眼嗰啲嘅罪嘅緣故，所以佢要將呢件事做好呢，點辦呢？係只有靠着主耶穌。所以主耶穌被釘十字架，佢係要平息，你自己寫低下，係平息、止息神嘅憤怒，係讓神嗰個佛面啊，其實唔應該用佛呢個字啦，即係嗰種發火嗰個面容咧，修正成為一個慈父，恢復咗神同人嗰個關係，係先平息咗神嘅怒，然之後聖靈再感動我哋，讓我哋恢復翻同神和好嘅關係。所以先神同人，然之後人先至同神。而人之所以能夠同神，唔係我哋嘅功勞，唔係我哋識做啲咩，或者我哋好醒，而係因為聖靈嘅感動。所以聖靈在咧係做運行感動嘅工作，以至咧我哋識去咗，以至主耶穌嘅救贖係免去咗神嗰種嘅憤怒，變咗神睇我哋嘅時候係睇喺耶穌嘅身上，唔係睇喺我哋有罪嘅身上。跟住買贖，我哋需要咧稍微加少少嘅時間嚟到去解釋呢個清楚，因為呢個咧係新派咧係最難頂，係最唔願意接受，甚至所謂啲加爾文四大要點，唔係五大要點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我哋對代贖呢個嘅事幹咧係好多嘅誤會。第一，我哋以為咧呢個罪咧係好似同錢銀交易有關係。咁你俾唔起啦，我俾咯，冇錯。喺金錢上，如果你係有得代替嘅，你偷咗啲嘢還翻俾你咪得咯，壞咗整翻好俾翻你咪得咯，使乜死啫？唔使死嘅。我哋有時候講晦氣嘅話，做咪做咯，使死啊咁啊，即係同人哋咁樣頂嘅。咁你係冇錯，喺好多工作上，喺多物質上，喺金錢上、經濟上，你都可以補償。但係代贖嘅必要性亦都喺呢處，有好多嘢，有一樣嘢，填命係冇乜可能嘅，明唔明我意思啊？殺人要填命，欠債要還錢，個個知道欠債係要還錢，但係要填命咧，就要揾啊，邊個可以填命啊？冇人啊！呢個第一點係好緊要嘅，因為冇人能夠填命，當事人亦都冇辦法承擔呢個填命嘅呢件事，因為呢個係生死有關，所以生命樹嘅果子唔食得就係咁解。所以呢個第一點係有個4個條件，呢個代贖嘅者先至能夠擔當我哋嘅罪。而呢個只能點解要係只係主耶穌咧？就係因為第一個要點就係你同我都唔敢去填命，亦都冇呢個能力，因為我哋係罪人。當我哋承認呢一點嘅時候，我哋先至落到第二點。第二點就係當呢個代罪羔羊也好，呢個填命嘅主耶穌也好，佢本身所做嘅嘢唔會損害到其他人，即係佢唔會影響到萬物，唔會影響啲飛禽走獸，唔會影響整個大，即係第三者係唔會受到損害，係佢一力承擔。呢個先聽咗先啦吓，慢慢我哋再去諗一諗，因為太多要點啦。第一點係記唔記得啦？人係冇力承擔嘅，亦都冇一個人願意去做替死鬼，或者冇一個人願意咧去咁樣去填命。咁你何況自己係冇呢個能力。第二個係當佢咁做嘅時候，當主耶穌要為我哋死嘅時候，佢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嗱，呢個亦都好緊要嘅，唔好係千祈唔好話我信咗主耶穌，我個仔就自然係信耶穌啦，唔得。呢個第三者咧係唔會受損，亦都唔會受益。先聽住先啦吓。第三者咧就係點解佢係純潔白嘅，係冇瑕疵冇玷污。嗰個象徵就話呢個代贖者填命呢個人，佢本身係冇爭人任何嘢嘅。你話法官啊，
佢罰單攞咗要罰300蚊，入咗去卡布拎唔掂，我同你俾啦嚇。咁佢話好，你俾啦。咁你點俾啊？原來你都係爭人哋30幾廿萬，你自己爭人一筆債，你邊度有錢去俾咧？啊，同樣嘅道理，點解主耶穌基督一定係要潔淨嘅，係完全嘅無罪嘅？因為佢冇呢個欠債嘅債務喺佢身上，佢先至能夠代表世人嘅罪嚟到去接受呢個代贖呢個嘅功勞。到最後咧，呢個最後亦都係最緊要。今日我哋之所以覺得侍奉係咁艱難，發單張係咁辛苦，去打電話關懷嘅時候係咁辛苦，係咁難捱，傳福音係成為一個重擔。原因就係原來我哋唔知罪，唔認識我哋大罪之身係咁嚴重，以致主耶穌要以無罪之身代替我哋死。呢個係最緊要嘅。第4點個條件，當事人即係你同我係要意識到自己係真係罪該萬死嘅，而且更係知道咧，主耶穌非死不可。因為佢唔代替我死，我就死梗。當咁樣嘅諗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更有感恩嘅心。原來我哋係不配嘅，上十字架個應該係我，唔係主耶穌。呢個好 heavy 噶吓，睇上嚟其實真係好大嘅掙扎。讀呢啲，咁我哋翻嚟活石堂都係輕鬆下啫。唔係，我哋唔係去 Santa Barbara 食蟹啊，唔係咁簡單啊。因為我哋個生命嘅一個嘅要進入永恆嘅，係冇可能靠着我哋嘅本事，係一定要靠主耶穌。所以呢個買贖咧，就睇見代贖嘅完全。所謂完全係 complete， 我哋嘅主係完美無瑕，佢係降卑為人嘅永活嘅真神，佢係純潔嘅，將喺33年裏邊將舊約嗰種嘅行為嘅之約完成咗，佢係成就呢個律法，佢係成就神嘅義。所以呢個完全係以一個無罪之身，心甘情願，係主動嘅順服，被動嘅順服嚟到承擔人嘅罪。佢本身係冇缺要、冇欠缺嘅，冇爭人乜嘢嘢，以致我哋能夠喺佢嘅裏邊得着呢個救贖。喺呢個救贖嘅裏邊，我哋就會睇見人完全係無能為力，一個動作都做唔到。亦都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喺神嘅裏邊要有一個明白一個確定嘅一個代價。我哋喺講義嗰度就係 definite， 即係話神唔係開張空頭支票俾我哋，人係可能得救，唔係可能，佢係真係我哋可以得救。今日新派嘅神學自由神學家，佢哋認為神主耶穌將呢個救恩俾你咧，係讓你有條出路咁樣。唔係嘅，唔係呢個可能，係一定有嘅。呢個 definite 係確定我哋喺基督嘅裏邊，因信主耶穌基督可以得稱為義。唔單止可以稱義，我哋嘅罪的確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係得着赦免，係得到神嘅赦免，係會承受將來嘅產業。而且我哋嘅主係親自嘅代贖，佢係指名道姓，唔係靠牧師執事教會，佢係讓我哋能夠喺基督嘅裏邊指名道姓，可以重生成聖，可以成為神嘅兒女。而且呢個係一個得救嘅確據。呢個確據即係話肯定你因信得稱為義，你係神嘅兒女，你同主耶穌基督互相可以稱兄道弟。但係有一點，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好多時候誤會咗一樣嘢。嗱，頭先我哋睇翻嗰個前邊嗰個贖罪係指基督代替罪人接受咩啊？自己有寫噶，你讀翻邊個知啊？接受咩啊？刑罰。
死喺十字架上擔當我哋嘅咩啊？罪咩啊？罪孽，為我哋償清咩啊？罪債。呢度咧少咗一個字，而我哋往往係誤會咗，我哋以為連呢一個都包括埋啦。係咩咧？係罪性。今日主學先係講過，死性咩啊？不改嘅，江山易改點啊？品性難移啊！所以罪性呢樣嘢咧係改唔到嘅。而因為咁嘅緣故，主耶穌基督冇錯，將我哋嘅刑罰擔當啦，佢將我哋嘅罪孽嚟個償清啦，將我哋嘅罪債還清啦，擔當我哋嘅罪孽，但係佢唔擔當我哋嘅罪性，佢冇洗清我哋嘅罪性，而因為我哋嘅罪性仍然喺嗰度，所以怪唔得做咗基督徒仲係犯罪，嗰啲牧師傳道仍然犯罪，嗰啲神父仲係做啲 molestation 嘅嘢，因為個罪性喺嗰度。呢個罪性係佢過去嗰啲潛移默化教導、DNA 教育或者家庭嘅環境、童年嘅背景等等，再構成呢一個個性。呢個罪性係好難清嘅。而呢個罪性因為咁嘅緣故，所以更加嘅讓我哋體驗到主耶穌基督差遣聖靈喺我哋嘅心中嗰種嘅需要係何咁嘅大。點解我哋要讀經祈禱？唔係為積功德，而係我哋需要祈禱，我哋需要讀神嘅話，讓神嘅話提醒我哋，免得我哋嘅罪性再一次去犯罪。當我哋經過賭城，我哋心裏邊又想落一啲注；當我哋經過跑馬地、賽馬會，又想走去投一票；當我睇個攞圖嗰啲牌，又想裏邊擺幾蚊喺裏邊，因為呢個係罪性所言。當我哋聞到香味嘅時候，好香啊！我哋又想食啦。或者好香啊！嗰啲毒品，我哋又想去吸翻兩啖。或者啲煙香好香，又好想去拿翻一包。呢個就係罪性。而因為咁嘅緣故，得救嘅確據咧係已經有證明啦。你係有咗呢個嘅 green card， 但係唔表示你會係一個合法嘅守法嘅國民，所以你仍然可以攞到 ticket， 你仍然會犯到事，你仍然係開錯支票，你仍然係過期先至去 DMV 報到，你仍然會犯嘅，因為你嘅罪性，特別罪性有好多嘅7項致命嘅罪惡裏面，驕傲啦、沙塵白霍嗰啲啦、懶惰啦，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翻到嚟教會，唔好覺得擔台擔擔係一種重擔，唔好覺得做執事有好大嘅壓力。我哋要記得呢個，因為主耶穌基督睇實我哋嘅，佢知道我哋有罪性，知道我哋會耍太極，知道我哋會推三推四，但係神差遣獨生兒子賜俾我哋聖靈，讓我哋被佢急到實。所以今日弟兄姊妹，當我哋覺得有災難嚟到嘅時候，我哋要感恩。點解要感恩呢？即係證明神係睇實我哋。如果我哋無災無難，哇，撳親就有發財 ，click 一 click 又可以 download 一啲筍嘢，或者做啲咩事事咩啊太平盛世。弟兄姊妹，呢啲日子其實唔好過，真係唔好過。上個禮拜我哋參加 QT 嗰個研討會，就有嗰個講員就講過喺摩裏邊見到一個哇。衣裝打扮、手袋、手錶，全部名牌，連對鞋都有2嚿唔知幾多卡嘅鑽石，即係你總之珠光寶氣啦。哇，即係好掂啦，同埋咧好聰明又好靚，好高貴嘅一位婦女行過佢哋身邊嘅時候，佢邀請佢哋參加查經班，嚟到同佢講嘢嘅時候，佢愕咗然。點解你會揾我傾偈？點解你會走嚟？你睇唔到我好威嘅咩？我使乜要你啊？佢好詫異，但係佢接受邀請，去咗查經班，去咗2-3次，慢慢認識咗究竟咩叫做讀經，咩叫做基督徒嘅生活。佢開始佢將個心打開。佢有一次讀到聖經，佢話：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佢喊，哇！嚇親成班姊妹。
哇，10幾20個睇住一個衣裝版達，每一次着嘅衫着開嘅車都知道佢係大富大貴嘅。點解喺咁多人面前落晒面喊呢？佢喊嘅原因，佢話我先生每一日幾百萬入喺我嘅銀行戶口，我係唔憂柴唔憂米，但係我冇咗我老公，我人唔知喺邊。我嘅生活雖然係咁榮華富貴，但係我係好孤零零。係直到嗰一日，我喺魔裏邊接到你哋嘅邀請，我真係睇咗認識耶穌嘅時候，我發覺我原來係咁窮嘅，窮到只係剩翻錢啊！所以有人話，對有錢佬嚟講，錢唔係問題，只係窮人話錢係冇錢就係問題，就係冇錢。佢係有錢啊，但係佢冇咗個生命，佢冇咗嗰份愛，佢冇嗰份關懷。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唔好再係睇一啲咁物質上邊，讓我哋深深去體會到我哋嘅主耶穌睇得起我哋，讓我哋面對呢啲苦難嘅時候更加嘅依靠佢，唔好遇到有啲咩時候就係一路自怨自艾。所以究竟後尾我哋要感激嘅，最感恩嘅就係因為我哋係蒙揀選。今日你坐喺度係神揀咗你，揀咗你整定你坐喺呢一樹，聽到呢一啲嘅福音。而家就問題，你要唔要回應接受呢位主耶穌？佢揀咗你噶啦，佢俾得你坐得喺呢度，唔係對佢嚟講，我哋接唔接受唔會損失任何嘅嘢，對佢嚟講冇損失，但係對你咧一定係着數一大堆。問題就係你肯唔肯？你對罪會產生討厭，你會積極嘅去面對人生，你會口唱心和嘅讚美主耶穌基督啊！你都唱詩嚟到讚美，因為我哋知道神睇實我哋，神會幫助我哋。呢種嘅生活係因為你我得蒙呢個揀選嘅恩典，我哋坐得落喺呢啲樹都係神嘅恩典。千祈唔好有一種僥倖嘅想法。哎呀，牧師，你唔好逼我啦！我睇聖經真係睇唔落咧，好容易瞌眼瞓嘅。你叫我祈禱會啊，哇！我連踩油門都冇力啊咁啊！總之我60分過就得噶啦啊！即係我翻到嚟教會嚇，有11奉獻咁，即係你就唔好搞我啦咁。千祈唔好咁諗，因為當我哋咁樣諗嘅時候，其實我哋要注意，可能我哋未得救，我哋仲未明白重生因信稱義嗰個真道理。咁你話點得啊？咁我點算啊？等聖靈充滿你咯，係聖靈感動你。當聖靈真係感動你，你就會做出嚟噶啦，唔使人講嘅，擔台擔凳，個個自動自發，因為聖靈感動你，你清楚你自己係得救。我得救係本乎恩，係因着信，係主耶穌睇實我，佢俾我咁大嘅恩典。讓我哋雖然好多時候好似好掂，但係咧，我哋發覺原來我之所以咁掂，原來神早已經揀選咗我。所以今日神係揀咗你嘅，同隔籬講，神揀緊你。同隔籬講，真係神揀咗你。你否則你坐呢度做咩啊？係咪？係神嘅恩典。問題就話，我哋真係要好積極嘅去正面去回應，唔好嘥咗呢個時間。神係超越時空嘅。剩低嘅係你點樣去交代你自己嘅生命，你嘅時間，你嘅空間係點樣使用？你嘅使用呢個時間空間係在乎你對呢個神呢個恩典。神已經為你死，為你做咗咁多嘢。我拿什麼報答耶和華所賜的厚恩？我係念舉起救恩嘅杯，稱揚神嘅名，讚美神嘅名。哈利路亞！你一齊祈禱。天父上帝，多謝你。我哋仍然可能唔係好明白，但係我哋肯定一樣嘢，你唔好白死。求你真係讓你呢個救贖嘅大功喺我哋身上唔好嘥咗，以致我哋白活。當我哋翻去天父嘅時候，讓我哋唔好得兩梳蕉，而係真係好好嘅
回應神你俾我哋嘅救贖嘅大愛。你喺十字架上嘅功勞，讓我哋唔單止係喺翻嚟崇拜，而係喺認知上，藉着今日所講嘅重新嘅認定，主耶穌嘅救贖嘅大功已經成就喺十字架上，亦都成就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醫治我哋，挪去我哋嘅偏見，讓我哋唔好嘥咗神你嘅恩典，讓我哋唔好白白嘅糟蹋神你俾我哋每一日嘅日子，因為你講過我哋嘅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感謝你，奉主嘅名。